等於你屋企啊，一行出去彌敦道開間鋪，行出去喂，屌你唔係喎，嗰條馬路都係我喎，咁你哋唔好行喎，咁屌你咪死人啊！好撚戇居噶嘛！大家睇呢個圖，佢個9條線係唔啱國際法噶嘛？呢個事實嚟嘅。如果你中國共產黨，你班外交部呢班咁嘅蠻餅，你還地唔撚啱嘅，你咪揾第二個法庭去推翻佢咯，係咪啊？講乜撚嘢啊？話人收錢，你有證據咪訴佢，咪去坐監咯，係咪先？佢係咪收台底錢？佢係收錢㗎。台面定台底啫嘛？係咪啊？公開收錢㗎嘛，咁你可以俾錢請佢㗎。即係任何 arbitration 都係收錢嘅。梗係收錢啦，咪我邊有得閒同你真係搞仲裁啊？因為我有呢個身份，我呢個身份咧係世界公認我嘅，即係等於嗰啲律師公證人啫嘛。你請佢同你做公證人咪收錢咯，即係等於嗰啲有啲貨嚟到，你揾公證行同你驗貨咪收錢啦，一樣啫嘛。而家佢就話驗下呢單嘢，究竟佢呢個理據咧成唔成立？咁因為你菲律賓同佢中國已經進行私底下談判啊嘛。佢就要澄清究竟呢個法律觀點咧，中國引用呢個觀點啱唔啱啫？佢攞呢個質權啫嘛，係咪啊？好啦，點解佢美國要做呢個動作咧？佢有合法合理嘅喎，因為佢嗰個位置咧好大鑊嘅，韓國、日本、台灣、美國、澳大利亞。包括俄羅斯落嚟呢邊，歐洲出嚟呢邊，佢嗰個死位嚟嘅，同馬六甲一撚樣嘅。你如果你共產黨俾你搞下搞撚到無撚端端當係你自己真係真嘅嗰個領土嗰個島變咗200海里，你要隨時可以封鎖噶嘛。咁啊做乞衣嘅大佬，所以佢歐洲又要支持，美國又要支持，日本又要支持。俄羅斯都唔肯出聲嘅，知唔知啊？俄羅斯出聲都係話咧，大家都要根據嗰個國際法咧去解決㗎，啱唔啱先？因為會影響埋佢噶嘛，大家都死嘅。咁你共產黨搞啲咪犯撚眾憎咯？同你還撚到人哋門口啊，大佬！我自己中國人，我梗係愛我，即係我梗係愛我自己國家啦。但你都唔可以夾硬嚟噶嘛。你點樣隨口噏噶嘛？自作主張嘛，冇人撚認為你㗎。而家咧，我哋睇翻轉頭就等於香港新界佬霸地一撚樣啦，劃撚埋你門口噶嘛，你唔撚計鑊就啱啱啊！一撚樣開條路咯，冇撚進步到，係咪啊？跟住再惡啲嘅咧就屌你，佢動2個石頭喺度壓撚埋條路，話唔撚俾你行添。其實嗰啲官地嚟嘅，唔撚佢自己嘅。而家啲共產黨真係我哋國家好撚悲哀嘅，好撚丟架嘅，好撚丟架嘅可以話，佢撚到呢個 moment 啊！即係話你話俾人聽咧，你係一個爛鬼嘅國家，爛仔啊！係咪啊？你可以唔撚睬佢，你唔睬佢咧就唔使講嘢嘅，你咪由你裁決咯，我唔撚理你，睇人點樣喐咯。唔撚使聲大，啱唔啱先？你又唔可以唔俾人哋嗰啲船車啊、飛機經過噶嘛？你㗎嚇？唔係個領空。係啊。好啦，去到而家呢個 moment 咧，我哋真係我哋今晚咧就係先做一個動作啦。作為中國人都係，首先咧你要爭取翻台灣嗰太平島嘅權益。台灣政府呢場官司要打㗎，就唔使喺佢呢個 court 度打啦，再去第二個 court 咯。但係呢個打法咧，中國共產黨去支持嘅。如果佢攞翻個太平島，恢復翻佢原有嗰個地位，有200里海權係島嚟嘅，唔係島礁，你就有200海里都好犀利㗎，大佬。前後左右200海里喎。啱啱喺正菲律賓外邊嘅大佬，所以我哋而家首先咧要贏翻呢個太平島翻嚟嗰個權益，所以我哋今晚嘅主題咧就話支持台灣同胞
維護南海權益，我哋今晚嘅節目主題。你唔好搞咁大堆嘢先，唔好搞越南，唔好搞事，唔好搞咁撚多嘢先。你就係攞翻呢樣嘢手咧，就嗰個實力好犀利啦。即係有籌碼幫菲律賓仔講數，幫越南講數啦。所以我哋大家自己同胞咧要支持呢個動作嘅，支持台灣政府一定要做呢個動作。佢攞得翻嚟，恢復翻原有嗰個地位咧，就左右上下都有200海里，好犀利。咁啊，台灣好大鑊，即係中國亦都好大鑊。其他咧就逐步。咁啊，共產黨就應該要講少啲嘢啦，外交部。你要嗰班友仔收口好難。唔係啊，你講嘢可以講，但你唔好講啲丟中國人假嘅嘢啊嘛。冇邊次唔丟假？係咪啊？更加難。咁而家佢都有一樣好咧，就話喂，菲律賓佬咧好聰明，佢贏咗官司咧，佢都好低調嘅，知唔知啊？個總統出嚟講，我哋非常歡迎咧，我哋繼續對話解決問題。佢都唔撚中你美國佬招啊！美國佬話撲火噶嘛，佢撲火咧，佢目的咧就搞等你你老母派佢啊，美國佬派幾個航母艦喺附近。我明知你共產黨咧就屌你係咪一啲咁嘅冇修養嘅黨嚟噶嘛？呢個中國政府啊，嗌打嗌殺，跟住進行軍事演習，屌你乜咪就撩起咗成個東協亞洲國家東協啲人咧，啲國家咧咪對共產黨反感咯？你明唔明啊？嗰啲哋達到目的嘅美國。咁而家你將來你共產黨想話搞一帶一路，屌你有冇你發夢冇咁撚做啊！一大散撚咗嚟㗎，喺呢度，全部東協國家唔撚屌你啦，係咪啊？屌你乜搬晒個架撐出嚟肥，屌你乜當南海係你㗎，係咪啊？我哋嗰陣我有份喎，有一個確係落撚咗我打喎，話你個九段線係唔撚合法喎，啱唔啱先？咁你係班撚晒馬喎，咁啊呢個美國佬咧喺戰略上咧佢贏咗你，呢一鋪咧中國由頭輸撚到落腳。